哇，個牆滲水咁嚴重，救命啊！陽光仔今日嚟到惠安園為業主做21隻窗嘅全套更換5幅窗嘅防漏工程。先講下防漏方面，可以見到防水層老化晒，周圍有多處滲水痕跡。尤其而家雨季，如果唔及時處理，滲水問題會加速惡化。我哋徹底鏟走舊有嘅防水層，再重新逼上寸半至2寸厚嘅新防水膠，最後塗上透明防漏膜，確保滴水不漏。見到啲古董配件，真係以為入咗鋁窗博物館啊！啲手掣鬆晒，強行硬扭，隨時成隻斷。窗舊拉釘又出現氧化，膠條老化，搞到冇咗防水功能。所以單位牆身起泡發毛到毀容，我哋會換晒304筆鏽鋼窗膠，全套新手掣，再加埋 TPV 防水膠條，徹底封死空隙。做下工程，突然有隻大黃蜂衝入屋啊！將軍澳近山近植物，整窗之外，裝蚊網真係居家必備啊！呢單工程係市建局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下進行，上限高達港幣8萬蚊㗎。DM 我哋或者留言懶人包，幫你睇下你合唔合資格啦！我哋提供免費3年嘅保養，投保3000萬嘅第三者保險，不外判保證安全。陽光鋁窗服務，用心為你創造。